嗰個套嘢啊，嗱，如果係女人嚟嘅，阿秀梅，我等下連你好唔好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女人，想唔想對自己好啲？想唔想？想。咁你哋想我嗱，你哋想咧，你哋買，你哋今次有冇買護膚品嘅？嗱，你哋俾你睇睇一個護膚品嚇，佢入邊咧有水、有乳、洗面奶、有眼霜、有面霜，有乜嘢啊？仲有潔面乳啊，嗱，精華嗱，幾多件套啊？6件套。6件套，我已經用過啦，佢係好好用嘅，係好好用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咁你哋平時買一套呢啲要幾錢啊？起碼都要成60-70蚊。99蚊使唔使？要。88蚊使唔使？一支呢啲使唔使30蚊？一支洗面奶使唔使20蚊？要。咁50蚊咯喎，50蚊嘅再面霜我20蚊係咪70蚊？係。咁呢一支幾錢啊？呢一支潤膚呢一支係咩嚟㗎？呢啲係睡眠面膜，有埋面膜㗎咯喎，我打你10蚊，幾錢啊85咁蚊。你180。眼霜我打你10蚊， 90。係我加埋呢個10蚊係個水乳，係唔係？係。但係今日直播間嘅朋友仔係有我粉絲燈牌嘅，或者喜歡我嘅打個1。咁我呢一套嘢呢，我係咁樣嘅，佢本來呢要求我打個特價69.9喺阿小圓姐姐直播間上嘅，但係今日如果你哋願意補貼9.9俾我嘅，然之後呢我叫佢19.9上俾你哋，上幾份啊？上88份，係88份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88份19.9啊！有冇7天無理由？有。聽唔聽得到？嗱，我哋準備上噶啦喎，準備上車。係。好19.9啊，19.9啊嗱！你想睇牌子嘅直接入去啊，直接入去我嗰個空間嗰度自己睇好冇？好唔好？你哋自己入去睇好冇？因為呢個係福利品嚟嘅，已經係打到你話人哋唔使錢俾咗你嘅，係咪差唔多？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自己覺得抵唔抵啦？我都唔講咁多啦。你覺得抵嘅，你就可以試下，你自己查入去睇下，自己查入去睇。有7天無理由㗎啦，跟住同埋咧仲有就係佢係48小時高效保濕，乘以14日嘅抗皺啊，係鮮活紅石榴緊緻潤顏啊。咁你哋自己睇睇呢個牌子啊，做推廣嘅啫。你幫我睇睇，俾我睇睇嗱，拍晒簿啦，唔好意思啊。純粹係而家馬上到夏天啦，跟住俾一波福利俾你哋啊！係啊，冇錯，佢有支眼霜，你10蚊雞一支眼霜你都抵啦，10蚊雞一支面霜你都抵啦，10蚊雞一支洗面奶你都抵啦，啱唔啱啊？啱。你話抵唔抵啊？剩翻幾份啊？剩翻50份，剩翻49份，剩翻40份，39份。